Say ，download yes 啊，啊，好 download 都係有 Big Daddy 幫啊，你買咯，人哋又唔使你要去 Big 冇啊，Daddy。我可唔可以唔做 Josie 嘅爹哋啊？可以嘅，做 Elvis Daddy。好無奈你把聲，快認真有人買嘢俾你仲唔開心？之後咧成日唔咧又嘥佢啲錢，我冇好似你咁樣周圍問人攞錢嘅咯。上次邊個叫我哋 Josie 有 dignity，你冇啊真嘅。Dignity 可以填飽個肚嘅咩？而家可以嘅咩？可以咩？可以，好嘈。點啊？快啲啦，認真。你哋自己打啦，唔係你入好快走噶啦。你入埋嚟你叫埋 Elvis 入嚟就好笑噶啦。我哋需要會好更多人。笑噶啦。認真你總之你叫埋人入嚟，我真係唔知點解你唔肯玩咯。抽出要點樣整書㗎？皮革同埋sugar cane 皮夾？係啊，即係牛嗰隻邊度嚟皮夾啊？牛啊！我哋有喂牛啊？咩啊？我食齋嘅喎，我哋。係啊，收皮啦，唔好笑啊！下啲人嚟。喂啊，早時快啲啦！打啦！我真係唔明點解你唔肯咯？你可唔可以俾個原因？因為佢淨係要 Live Shine 喺度，佢咪肯打咯。唔係啊。我而家咪話你同 Live Shine 合搞咁多嘢啊！都唔係好多嘢。嗱，我同你講要搞幾多嘢，你撳一個 download 就。唉，算罷啦，生嘢你嗌女人佢唔喐嘅話，佢又唔喐㗎啦。嗌個男人嘅入嚟，譬如男人好似容易搞好多。佢 Q 我入嚟咪得咯。你 Key 我呢個嗌唔係呢個，你真係 Key 我應該嗌得掂啊！Key 我把口好勁嘅，你知。我唔會俾佢嗌得掂嘅。你好肯定會十個人。哎呀，好啦好啦，我哋玩5分鐘咧，就玩完5分鐘就陪我哋玩成日㗎啦，一定會。我真係唔明。你覺得我會咩？我真係唔明，我真係唔明點解摩真會退咗咯。因為收啦。因為佢冇低文，佢嬲啊，佢嬲豬死肥閪就好柒，嬲屌呢條友真係好柒。唉，屌！真係好柒。唉，係啦，我哋經過1日嘅奮戰，我哋終於搞掂咗個監獄啦。耶！我哋而家參觀。好，因為呢個監獄唔係我起嘅，所以係咯，佢係參觀。呢度係咩啊？首先我哋呢個係監獄一間房啦。係。所以呢度我哋有個廁所，我哋撳呢個就係咁就可以屙尿屙屎。呢度有洗手盆，呢度好簡單，可以瞓個覺啦。好，屌你老，你韞住咗觀眾啊！係 good boy。好，之後呢個都係格式都係一樣嘅啫。好，我哋好開始有用啊！啦。好有用啊！下一個。好，咁我哋上到啊呢度，我哋冇樓下呢度，我哋有間 reception 監獄保安房嘅。唔係探監嘅呢個。呢個可以探監啦，又可以。收皮啦！人哋真係好柒。嗱，呢度又你係咪你起嘅咩探監房，點解兩邊唔一樣嘅？鬼知應該吹起。唉，得啦，收皮啦。好，呢度就係我哋第喂，三個可唔可以唔好監獄用全名嘅？屌你！好，初不初起嘅呢個。啊，氹桑起埋啲垃圾嘢。唉，最衰初不初。呢個係咩啊？好，呢度係我哋嘅食飯堂啦。哇，咁抽象嘅。係，你哋有個高爐機加個喂，Samuel Hardy，由而家開始嗌個電池啊！咩啊？叫你咩啊？ battery。哦，聰明喎。嗌電池。我哋呢度就係我哋電池起嘅嘅。armory，電池起嘅。電池同我起嘅，通常係可唔可以韞你入去啊？都係電池起嘅。頂啊！你會俾人韞住喎，仆街。可唔可以開翻門啊？仆街。Good boy。好啦，呢個就係咁啦。好，我哋呢個監獄我哋嘅體驗。係啊，我哋呢個監獄就搞掂啦。我哋而家準備喺呢度開一個新嘅 project。我啱啱已經我哋嘅 project 就係起一個 town 啦，或者係總之未決定啦，決定完先。決定完我哋起完先會再俾你睇啦。呢度鏟晒啲樹已經係啊。我哋不如我哋去揾三叉戟一試下去揾。揾你阿媽我落水底。叫咩三叉戟？最低揾。垃圾先用你知唔知三叉戟消耗最低嘅基本上？係咩？佢個攻擊延遲好高啊！阿 Java 最低咩？唔係啊，因為你攻擊延遲高，你每秒打嘅傷害就會低，所以你都係用劍或者斧頭算啦。
好啦，就係咁啦，我哋而家斷一斷先，我哋下一段片再見，我哋起完先，拜拜拜。